繁基租期，好多鮮油喎，全部同意先。背包，哇，好靚啊！呢隻係紫色番薯，哇，好靚喎！佢啲花，哇，勁靚喎！點搞啊？哇，好靚喎！紫色番薯咁靚嘅，隻牛魔王，哇，好紫喎！而家我成條 team，purple team，紫薯啊，咁得意，番薯變咗紫薯，OK。OK，我哋就去同雲夢對話，而家。上次你哋記唔記得同我玩到邊啊？嚇！上次咪玩到咩嘅？啊，係咪叫紅蓮啊？嗰個係衰人嚟噶嘛？我一眼就話佢係衰人啦。我係超醒目喎，講真。等等啊！小時候應該唔至於嘅。我細個咧以為文弱被毀咧，全部都係天行嘅錯。我哋而家試下先啦，前往三世樹。我哋係遇見嘅，好靚啊畫面，哇，好靚喎！後邊絲帶，紫色絲帶咁靚嘅。OK，你可以有左企有一二嘅三世樹下，千千身影，雪護法心事重重。雪護法姐姐，你又喺度感傷啊？你明明好在意天行嘅事㗎，有情人終成眷屬，只要兩情相悅。月護法令你哋開解我。雪護法姐姐，話佢成個嗰啲仙女咁喎嚇！我哋與雲夢對話。佢話嗰盞燈係咩啊？聽雙姐姐講呢，雪行天行同埋雪護法係情投意合嘅，即係而家天行同雪護法兩個人啦。咁好中意咧喺三世橋度放天燈。哎我未睇完，我哋而家要。哇！月護法，哦，月護法就係紫色嘅。你講嗰個花燈咧係雙兒細個好中意嘅小湖燈嚟嘅。哦，月護法，我都想整一盞小湖燈啊！要整嘅材料唔易噶喎。OK， 我哋去揾妮妮對話。做什麼？升級啊！等一下，我想幫雪護法變成製作一個小湖燈啊！等陣啊，坐騎咧係，哦，睇中呢度佢其實係有兩隻嘅，一隻就係這個是我之前一開始做的那一隻嘛，我說它很像番薯嘛，這個是另外一隻，不是同一隻來的，不是因為它升級了，是兩隻。而家日日都有玩開天，係咩？其實佢都好，如果你唔知點玩咧，你撳嗰個必做就得噶啦。等一陣啊，等一陣，好快，好快。
OK，去廁所翻嚟啦。咩啊？雪護髮姐姐好正式，是嗎？去廁所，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去三世橋。逝者如師傅，很快夜幕就降臨啦。OK。哇，係幾正喎，雪護髮姐姐。哇，雪護髮姐姐咁執得唔得㗎？我個喂，佢自己轉走嘅位，我都冇撳落去，我未望完雪護髮姐姐。翻嚟啦，雪護髮姐姐，好執喎佢個身。我同天恒一齊放我嘅小活燈啊！我哋點燃佢啦！我都好耐冇見過小活燈啦！天恒一定會嚟㗎，我係天恒我都嚟啊！講真，我係天恒我都嚟啦！放燈，哇，好靚喎小活燈，喂，哇，好靚喎！哇，淨係我哋嗰盞係白色嘅啫喎，其他嗰啲係天恒終於出現啦！呢個就係天恒啊！真係，哇係，哇！你擔心雪護髮姐姐會冷親？你唔擔心天恒嘅咁？佢都着得，哇！佢袒胸露臂嘅喎。雙兒，你今日可以出現，對我好緊要㗎。我冇做啲乜，以前嘅事已經過去啦，美好嘅回憶仲喺度啊！你哋互相牽掛。我聽過你哋為兩物和平做過嘅事。魔女紅蓮，哇！呢個八婆啊！大家聊得咁盡興，我唔忍心打擾你哋，記唔記得魔女紅蓮啊？就係佢之前，我果然冇睇錯，你咩時候潛入花海㗎？咪就係攞咗你嘅洛神之淚啦，哈哈！故人重逢，佢咧之前同我哋扮好人啊，跟住攞咗嗰個係啊，幫我睇穿咗嗰陣。哼！我唔會俾魔女得逞㗎。打交啦要，我哋派出牛波王。輸出，我呢個係遠程輸出嘅角色嚟嘅，係啦，佢有幾種職業可以揀啊。佢有魔氣，冇俾佢嘅魔氣左右喎、我哋破鏡難再圓，呢個先係我中意做嘅嘢啊！死魔頭啊！我有另一個小幫手嘅，係啦，佢係可以呢個係可以治療嘅，但我主要都係用牛魔王啦。轉翻牛魔王先，因為我覺得我係想要輸出嘅。喂！我望啲機先，招閃係咪可以唔使？我要升嘅。OK。我哋仲會再會面嘅，即係點啊？打唔死，唔會打得死嘅，係咪啊？天色已深，我哋回到中門休息。第二日花節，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冇諗到我哋真係成功啦！多虧你先可以咁順利啊！要多謝三世樹嘅指引使用啊！天珠靈果用。哇！咁靚嘅個樹。雲夢，其實雲夢算唔算第二女主呢？即係佢係一直陪住我哋。哎呀，雲夢師姐，花海附近無異常，只係佈置慶典嘅工作有啲忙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手點燃花燈啊？
這位怎麼説話怪怪的？即係點啊？呢條友又有古怪。哇！有鹿喎。Hello。鹿喎。Hello dear。Oh my dear。你好嘛？我總係覺得呢啲咁大自然嘅地方係一定要擺隻鹿㗎。你覺唔覺？鹿就係好代表呢個大自然。我係花海幫忙。花燈，一盞精緻嘅花燈。要唔要唱返首《櫻花樹下》？可以啊，我哋交俾亞洲啊！我唱啊！咁突然話記得櫻花正開，還未懂跟你是愛。咁突然咧，會你受傷啦？係邊個攻擊你啊？講出嚟啦！佢覺得好攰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其實呢個係幻象嚟嘅，唔係真實嘅。哦，我哋中咗閱讀啊，係嘛？黐線嘅，幾時食㗎？但係個幻象點解完全唔覺嘅？哦，即係啱啱打交嗰陣時已經食緊呢個幻象。哇，很有意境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鏡花歲月。輸出，持續輸出。想問下咁好玩嘅遊戲係咩？就係開天啊！哎呀，同心魔對話，心魔咁快就睇破咗嗰啲假相。我係準備咗好耐㗎。你邊個啊？我係邊個？睇下我個面，我就係你啊！嚇，一即係全。呢個你食魔珠，全即係幻夢已成。喂，紅蓮個八婆係都要搞咁多嘢啊！牡丹花主，等等先，牡丹花主同紅蓮係兩個人嚟㗎嘛？以我印象，牡丹花主應該係吓？我嘅幻境係咪都算精巧呢？牡丹花主，睇嚟嗰啲花燈就係你施展幻術嘅手段啦。妖妖林入邊引誘妖狐嘅都係你啦，你同魔女係分頭行事嘅。宿主果然敏鋭啊！我嘅幻境可以催生同放大慾念。我係聖魔珠宿主，我哋咩意思啊？暫時未搞清楚呢個主線嘅來龍去脈，但係我哋人係要打咗先嘅。即係其實嗰個紅蓮同呢個都係衰人咯。由一開始話揾到，我唔知你哋有冇睇我第一次開天直播，就咪話揾到封信嘅，話上邊有佢哋嗰個花香嘅味道嘅，就一開始就話呢兩個都係衰人咯，冇個無辜啊！講真，double 八婆，得我哋哇！我哋雪護法姐姐先係好人。喂，搞掂，打完啦。未護法都好啊，等我親手解決你，唔好負波女大人。哦，即係佢係紅蓮條靚，佢係紅蓮條靚嚟嘅原來。
留翻招閃先，陣間可能有技要避。哇！哇！哇哇哇哇！哇！喂，得啦喎，打完啦喎，完成。睇到你冇事真係好啊！嗰啲花燈有問題，我就暈咗啦。醒翻發現自己貝殼村大家都唔見咗啦，即係佢哋都中咗招咯。雪護法姐姐，最緊要你冇事，講真，最緊要你冇事啊！雪護法姐姐幾驚你有事啊嚇！你唔由得事噶嘛？你知啊？天行唔會擔心，唔使擔心喎。花朝節就要開始啦，OK？華燈初上，花朝節盛事開幕，我哋同藥修掌門對話先。哇，好靚！呢個 game 畫面真係好靚，講真。開天嘅畫面係真係靚。今日天地已無塵，明月可鑑。哇，有煙花睇添喎。興有何願啊？係佢仲有呢個廣東話配音。哇，呢個好得意喎！呢個就係藥修掌門。掌門言重啦，親眼睇到花朝節嘅感動係無法比擬嘅。嗰啲衰人無論做啲咩，佢哋都會自食其果嘅。我哋已經克制咗心魔，受藥掌門引薦，請小友前來，亦劍一敘。好古風啊！我哋領悟咗，仲有靚到可以做桌布。哦。擁有一子六星境界目標。一開始同你哋玩嗰陣時有前期啦、中期啦、後期啦，而家就喺呢個嘅係咪呢個字點讀 ？sorry， 我驚我讀錯第一個字，冇中文底喺度。雷震子、哪吒、心月湖，哇，好靚喎！呢隻都應該算係我啲寵吧。哇，呼啦圈人六星，真係有啲難喎，未有一隻六星喎。OK， 我哋繼續我哋嘅主線啦。呢個哪吒七星咁癲，布陣嗰度有推薦組合哦，即係如果你唔係好知道應該點樣布陣嘅話，可以直接推薦係咪？我哋有得換靈喎，定我哋抽下嘢先啊！都推咗一陣主線，我哋試下抽下嘢先，大家最期待畫面。會搖鈴，哦，呢個畫面。白鴿，哇，青鳥，哇，好似係抽到好嘢喎！再次靈換，仲有一個十抽，哇，魔龍，哇，我點解好似好好運咁樣嘅？默默收下，sorry。我哋又繼續主線啦。我係劍修弟子。蘇劍堯，頭先有冇人教我嗰個字點讀啊？讀竹，哦，即係竹機，哦 ，OK。
所以我而家就係捉機中期咯，係咪？我哋係咪過嚟格劍㗎？啱先收到一個邀請，我哋係嚟格劍㗎嘛，係嘛？咁咪回事。去雙房休息，突然之間輕鬆咗好多喎，嗰隻 game 嘅節奏，即係啱先係打晒交啊成，可能而家咧就進入下一個章節啦，我估嚇。又捉機又格劍，就係要捉機格劍咯，我哋。有朋自遠方來，蘇師兄追上蘇劍瑤，哇好靚啊！我哋呢隻坐騎。同埋除咗畫面靚，佢有佢嘅特色嘅系統之外咧，我覺得佢個主線其實都幾好睇，因為劇情幾好睇嘅。我自己打機咧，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好趕住呢一個嘅提升佢哋嘅戰力啊，或者係修行咁樣咧，會比較即係劇情可能會冇睇得咁足啊。我係中意睇足劇情嗰啲人嚟嘅，即係每個人玩遊戲都有唔同嘅。有唔同嘅方法。第二日就去參加呢個傳劍禮啦。我呢個似好勁喎呢個，哇！佢個劍係識飛嘅喺後邊。小友你嚟啦，見過前輩，我哋有禮貌嘅。你嘅意思係古劍共鳴可以壓制我內心嘅心魔？但係頭先主線佢話我係咩豬啊？我係。周圍嘅人變成咗心魔殘影 ，OK， 我哋修行緊，我哋而家變強緊。哇！點解打唔到佢嘅？佢有技能嗎？哎呀，撳錯掣！老友，我哋又見面啦，心魔本體。佢係我就係你，你就係我咯。佢有講呢啲啦。哇！佢真係我喎，佢完全知我想講咩喎，癲咗！我就係你，你就係我喎。佢突然之間同我重複咗對話喎，咩事啊？好癲喎呢個！佢捉到我路喎。佢預判唔係我預判佢嘅，黐線！我預判咗佢咯，三頭六臂。哪吒，大家晚上好啊！我在玩這個是叫做開天的遊戲。晚上好，晚上好各位。是從推薦那邊看到我了吧？是不是？傳劍禮結束，心魔被壓制啦。OK。小鎮恐慌，晚上好，神路哥哥，晚上好。阿桑好驚啊！唔好殺我啊！唔要食石頭啊！OK，嚇到瀨屎。我哋嚟修行就發生咗好多事。有居民失蹤咩料啊？修行完之後發現有居民失蹤，同雙兒對話。你們會聽不懂我講話嗎？應該會吧。你們也可以問，我可以講普通話，沒關係啊。個背脊咁多叫會重，黐線啦！人哋一定唔重啦，佢嗰啲係咩嚟㗎嘛？
真係唔係自己手力㗎啦。外面發生咩事啊？咁嘈，聽不懂。啊哈哈，那我要用普通話講嘛？我現在就去哇，擊敗莫人。我現在我就過來這一邊，是要打算要我的食玩具，我才剛剛開始講，你怎麼食玩具不可以坐下？就我要變得更強，然後變得更強的那一個地方呢，突然就是有一些人不見了，那我現在就幫忙擊敗魔人，對，我要擊敗魔人。那你先聽我講完好啊。我普通話有進步嗎？你們覺得？我覺得其實我有的。我最近開直播，我每一次雖然不會說很多，但我每一次也會說一點點這樣。我是覺得有進步的。不是這樣的話，不是這樣的嗎？語言都是你一直說一直變好。有真的嗎？嚴老，既然恩人咁講，我一定唔會虧待佢哋嘅。OK。對啊，嚴媽。之前受傷嘅阿桑姑娘而家點啊 ？OK， 我哋而家無啦啦變咗打雜咯，即係我係嚟維護江湖和平，我突然之間過咗嚟係翡翠堂。哇！呢度係溫泉嗎？你哋中唔中意浸溫泉㗎？一釣魚啊！佢唔係，唔好意思，原來佢唔係溫泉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幾靚喎！好，那你我多講，我會多講啊，你都可以講啊。我已離開安全區。用模擬器玩嘅，才2個禮拜，為什麼才2個禮拜？不是啦，我最近一直都有講啦。落雪，如果落雪再浸溫泉咁樣係熱定凍呢？要擊敗10隻喎，可能。有冇得打佢哋再痛啲呢？但係其實我已經升晒啲嘢技能，輸出已經係最高噶啦喎，學多招咯，一係技能效果，我要幾點喎？哇，好多禮物啊！哇，好多成就喎，我未攞啊！我自己都好中，我真係中意玩海天。我想睇晒個劇情咯。你哋會唔會㗎？我係嗰啲咧，即係如果我睇小説咧，即係就算我而家係，突然間又哇好靚喎！哇好靚喎！我換咗衫喎！哇我換咗。哇！我換咗衫喎，哇勁靚喎，黐線！小雲全校啊，哇好靚喎！哇呢件超靚喎，呢件尋找畫卷。多謝，等等啊！而家呢個係我件衫喎，哇呢件超靚喎！
哇，好靚喎！點算啊？哇，粉紅色呢件都好靚喎。我想講咧，我係嗰啲咧，即係但係睇小説咧，即係或者就算我玩呢個遊戲咧，嗰個劇情咧，哇，超靚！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啲衫，我係會想睇晒㗎咯。係啊，我會想知道個後續㗎咯。跟住如果一隻 game 佢個故事好睇咧，係會好吸引我。哇，好靚！OK，但係我哋要繼續呢個主線，我哋繼續去翻去擊敗呢個寒冰妖咯。哇，好耐喎，但係呢個隔離都有人打緊喎，一齊打得唔得㗎？咦，佢同我同一套衫喎，係咪？誒唔係喎，好似有睇清楚啲先。哦，唔係喎，佢嗰套係另一套嚟嘅喎。我呢度好似再問下啲，想知個魔女最後會點？一定係邪不能勝正㗎啦，我覺得。好似追劇咁，係咯，有少少追劇。哇！睇下有冇尋寶，有抽獎添喎。有呢啲鎖匙可以抽獎啊！哦，即係抽到嘅嘢可以攞嚟換其他嘢再。佢都幾多功能喎？呢個叫複贈尋寶功能。哦，多重呢啲哦，即係抽咗呢個就可以，就可以都係周圍會提高勁啲嘅。抽頭先嗰啲可以換呢個古堡。哇！而家咧，就算咧，我喺度做緊，即係我想去睇緊其他系統咧，佢因為佢有呢個自動打咧功能咧，所以佢可以喺背景繼續打咯，係好方便嘅呢個。即係就算我而家去睇古堡啊、睇斯文啊、睇成，佢都係打緊。冇睇下點樣可以勁啲咯，再自己發掘下咁樣，有啲活動喺度進行緊。解鎖。你哋呢個收圍去到幾多啊？應該一定勁過我啦，你哋。好靚啊！呢個。哦，探索仙魂，呢啲係我打過嗰啲怪物嗎？哦，即係啲圖鑑咁。呢個探索仙魂其實就係我估一個圖鑑嚟嘅。我哋打完啦，咁我哋尋找呢個靈草位置，離開戰鬥。準備70揼你19萬咩話？我先得16萬啫喎，點解你咁勁嘅？你唔瞓嗎？點解嘅？點樣做到㗎？哇！討厭嘅兩腳怪物啊！你做咩一直追住我唔放啊？兩腳怪，我點捉你？我採藥歸來喎，昏迷未醒嚇，即係一開始嗰個
桑已經，因為我哋捉咗嗰個藥，跟住阿桑就翻咗嚟啦。阿桑，我睇見你哋捉嘅人嚇，佢係有幻覺啊嘛？係你啊！我聽咗姨媽講啊，多謝你嘅冰雪聰明草啊，係啊。我當時害怕極了啊！佢點解會放你走㗎？佢因為我生得似佢嘅妹妹啊！啊？即係佢冇事嘅，因為佢生得似阿妹，係麼？咁搞笑。OK，又嚟到呢一個嘅打交環節，就係有佢喺個背景度打先，我可以做下其他嘢。個人改名已過期，唔緊要啦，唔使改。與君相遇，哇！稱號添喎，出塵生日。哦，佢收圍，咁一定係，呢個未獲得。哦，加88，與君相遇加88嘅血氣加88。打完了嗎？呢個開喎，使用。哦，呢啲唔用住呢啲。哇，好多怪啊！神魂。天震地震，地震要57呢先可以解鎖。前方就係嗰度，要多加小心。OK。開天成日送好多嘢，好易升級。係風雪園中一群魔人圍攻劍收眾人。OK。咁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呢樣嘢同紅蓮魔女係咪都有關係？我覺得都係有㗎啦。即係雖然因為其實嗰個花主係佢手下嚟㗎嘛，咁我哋打咗啦。跟住而家話村民失蹤啊，跟住又有呢啲魔人喺度咧，我估應該都係同紅蓮有關嘅。係啊，我哋可以再睇埋劇情再知道。OK， 一切都係魔宗搞嘅鬼啊！竟然釣到一條大魚，我就係嗰條魚。哇！算啦，俾你咁哇！閃現閃現，哇咁大隻！點打啊？出線嘅佢機甲暴龍獸喎，佢點打啊？喂，乜嘢啊？喂，上啦，三頭六臂，魔魅護法，哇！千鈞一髮喎，魔人兇猛啊！眾人危險之際，蘇拿出一個青臉面具，唔通你係青臉鬼？咩意思啊？你係黃泉忍嘅殺手，蘇師弟，估唔到你竟然同黃泉忍有關，我真係睇錯咗你啊！估唔到我師兄係個冷血殺手。哦，即係因為好危險，千鈞一髮，所以佢唯有佢就俾大家知道咗。哦，咁啊，咁都冇計㗎，已經好多嘢煩咯喎，又要煩嗰個紅蓮魔女。
但係黃泉隱係咪一啲邪教咧？我估你知道我有真實身份，你仲要追上嚟，你係我嘅朋友啊！點解你要加入黃泉隱啊？你正派弟子係咯，邪教啦，應該就係電影級劇情啫。哼！我苦心修練咗咁耐，都冇得到全劍禮嘅認可，話我修行唔夠啊！我要更高嘅修為。哦，即係佢為咗變勁，所以去邪教。同門視我為惡鬼，但係其實佢又未必係衰人嘅，只不過係修行方面係跟咗一個魔宗啦嚟當，但係佢未必係攞嚟做衰嘢嘅喎，即係佢想變勁咯。就算你真係哇，同我講嘅一模一樣。就算你戴咗呢個面具，你都冇做過傷天害理嘅事啊！鎮民都好感激你㗎，真係哇！我預判晒啦，講真，我唔去做編劇真係，我預判晒佢哋想講嘅嘢喎。即係雖然佢係用一個邪魔咁樣去收畫，你果然答應咗我哋嘅交易啊！嚇，點解你同紅蓮有關嘅？你講過只要我將佢帶嚟，你魔宗就唔會對劍修出手。哼！估唔到堂堂黃泉隱嘅，就可以令到做到呢個份上，睇嚟你對劍修嘅情分好深喎。希望你信守承諾。癲咗，同魔女講承諾，癲咗。啲火石可以復活死人，但係缺咗一啲嘢啊！始終要將死人變成，始終只可以將死人變成行屍走肉嘅魔人傀儡。你對我講呢啲有咩企圖啊？就係呢一樣關鍵嘅嘢就係你啊，係魔尊親口講嘅。哦，佢哋要我啊！但係即係佢放阿桑係因為覺得阿桑似佢個妹，佢要服佢個妹，即係紅蓮要服佢個妹，所以捉嗰啲村民，跟住放咗其中一個村民，因為個村民似佢阿妹。我同魔女仔嘅私術，跟住葉護法就喺度笑啊！再行前一步就唔好怪我動手啦，紅蓮，我一早覺得你又唔妥，你果然包藏禍心啊！今日就睇我睇，即係佢哋內訌嚟㗎，衰人內訌。個蠢女人，竟然妄想復活咗你嗰個死咗唔知幾耐嘅妹，都講個秘密俾你知啦！你阿妹係專主親手除掉㗎，竟然係佢，我就送你見埋你阿妹啦！聽手嚇咩話？幫紅蓮洗白，即係點啊？紅蓮係有苦衷嘅，佢都係為咗，即係佢都係為咗復活佢嘅二魔多，佢都係為咗救二魔多，所以佢就咁啊，咁啊，哇去咩事啊？佢去邊啊？佢人體煉成喎，偷偷地去。妹妹，你嘅肉身呢？又俾佢復到出嚟喎，個髮質點解唔靚㗎？呢個係紅蓮阿妹。姐姐唔好喊啦，我而家回光返照啊！你一直都俾人利用緊啊！你唔好再為咗我做呢啲嘢啦！唔啊，我唔要你走啊！答應我好好生活落去。即係都係救唔到阿妹咯，對唔住啊，我冇辦法救到你阿妹啊！魔尊就嚟要復活啦，你好自為之啦吓！蒼蒼世間即係點啊？即係紅蓮嘅結局就係佢救唔到佢阿妹，就係咁樣咯。佢嗰個 OK，但係而家我哋又要 OK 呢個係仙魂奇珍系統。我哋而家做下一個 step 啦。你終於翻嚟啦，到底發生咩事？我哋而家報告下先。我哋報告下發生咩事先，都幾長喎。即係總之，哇 OK，總之我將一切嘅嘢都話咗俾佢知啦。劍瑤嘅另一個身份，我早就知㗎啦，我冇講出嚟，只係想保護佢，估唔到反而逼到，佢一早，等我陣啊，OK，我都有緊急嘅呢個。OK，繼續啦。頭先即係講完薑嘅講完係老嘅辣咯。即係其實
人哋一早知啊，人哋一早知啊，即係即係嘅。其實你修行嗰啲嘢，師傅點會睇唔出啊？一早就知你係走埋啲邪波妖道啊！但係你唔好搞啲咩，其實都有你咯，即係你自己揀噶嘛。你為咗變勁啲係咪？阿紫，我哋要拜見太乙算師啦。冷氣師尊真係喎，淨喺度坐喺度等咧，等我出去搞掂晒啲嘢，跟住我翻嚟彙報咁樣。黐線，佢坐 office 嗰啲咯，就係我哋要擊敗千機兵。哇！啲人好似啲怪好似越嚟越勁咁樣嘅。哇！會唔夠打㗎？背包。哦，你有多啲衫都，佢都會有個叫風采值嘅，你當魅力值咁樣嘅嘢咯。哇！呢個都好靚喎，呢個好靚喎，呢個哇好靚喎！黐線，佢啲衫咁靚。哇！我換衫先。哇！我換咗白色衫喎。哇！我換咗白色衫喎。哇！呢個係同倩女幽魂合作嘅衣服，呢件好仙氣，隻腳高我5個叻。哦，可能要喺其他系統度升下咧。正年低於目前值。哇，好難打喎！呢個千機兵，可能真係唔可以一味推主線住。即係雖然我主線我最想睇，咁當然係主線啦，但係可能我要做啲其他嘅嘢提升個修為先，再打呢個千機兵會好啲。做一做佢必做嗰啲嘢咯，或者呢啲任務。嗰啲掛機嗰啲都一定要打咗先。呢個玄靈塔呢，即係你打到幾多層呢，你掛機就會，即係你越打得層數越高，掛機收益越高呢。呢個應該係呢啲係應該係一定要打。遊歷免費加速，哦，免費加速要叻咩？要叻啊！啊係已滿。是的，跟住就免費加速，又可以再拎2次，拎爆。呢個係按佢要求擺嗰啲你啲零售入去，跟住就會做。太乙算師出咗嚟啦！太乙算師最現實，你就係太乙算師。你好啊！哇，好靚喎，真係轉咗衫之後，呢個衫再靚啲喎。晚輩係62啊，你嘅事我已經聽過啦。哇，你
佢好啦，呢個佢係一睇就知好有修行啦。火整石並非凡物，我哋喺上邊畫我哋嘅心願。好啦，我畫隻番薯出嚟先。呢個就我嘅畫出我嘅鎖鏈呢個。一鍵加入就好方便。陰陽一線，陰陽一線，前輩呢個 team 係何意啊？你所追求嘅真相呢，就喺呢個陰陽一線之間復現嘅。哦，阿紫，你知道陰陽一線係咩意思嘛？陰陽一線，陰陽換陰陽棋局啊！陰陽棋局又要同邊個落下棋啊？陰陽棋局係蓬萊嘅一個地名啦，但係我而家啲嘢要忙下。咁點啊？青陽，你點會喺度㗎？密雲嘅中門咧就喺蓬萊，我身為密雲弟子，自然就佢密雲弟子，自然就喺度啦。原來係咁啊！咁樣你對蓬萊一定好認識啦。啱先同阿紫剛好講到陰陽棋局，我諗住去睇一睇。但係佢冇時間帶我去啊，不如你帶我去啊！陰陽棋局我梗係知啦，左右今日冇事，咁我就帶你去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就由阿紫呢位老友咧，就變咗阿樂清陽陪我哋啦。而家 OK， 呢邊有咗哥哥帶我哋去，因為佢咁啱係呢個地方嘅人。你就係逍遙中嘅月無缺前輩啊，晚輩咧就係蓬萊密雲樂清陽。感覺佢同啱啱有啲唔一樣啦。見過前輩，晚輩六兒得到太乙算師嘅簽，陰陽一線。哇！點解佢個樣咁奸嘅？陰陽一線有意思，有意思，係佢樣咁奸嘅。我哋而家要去陰陽棋局。樂清陽一齊 together， 但係要打咗呢一個嘅樹精先，因為喺我哋去嘅途中就有啲怪物。哦，呢個一睇就知唔係好人嚇，又唔係好人，咁多唔係好人嘅。雖然我覺得呢隻 game 好人係多過衰人嘅，即係我哋其實即係主角其實有好多老友嘅咯，有好多好朋友。隨機50等紅裝簽到福利，我已經簽到係第6日啦，係咯，我第一日同你哋玩，跟住到而家差唔多啦。我有呢個每日簽到，我試下開咗嗰個50等紅裝先。我係開到個群喎，咁我咪可以轉咗佢啦。衣櫃，我咪可以勁啲啦又。抽10次33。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。裝備呢個。OK，呢個唔啱我用嘅就賣咗佢咯。呢啲唔啱我用嘅賣咗佢。咦，我有2件紅裝咯喎咁。哎呀，舊時開嗰啲道具要轉一轉地方。我哋做翻住先。哎呀，要行多次。做完左邊啲寫住轉個入會多招大技。哦，咁咪勁好多。同月無缺對話，你方才有冇見到其他人嚟到呢度啊？哦，係你啊，黑白子。我叫黑白子都幾襯佢啊，個名同佢個樣。我直到研究緊棋局啊，有冇留意到有人冇人嚟過喎？棋局，佢一定係藏喺棋局。月無缺同黑白子點解咁似樣嘅喂？佢真係喜怒無常，來去無影啊！不過呢個陰陽棋局真係有啲玄妙啊！青陽，你今日
嚟我呢度所謂何啊？呢個咪你朋友啊？拜見奇步部首，佢係捉棋王，OK，佢係麒麟王呢個人。師兄原來係麒麟王，我講啊嘛，我啲棋局上下棋大件事喎，我捉棋零喎，點算啊？嚇識鬼啊？點算啊？我報下一指，OK，破解成功，覺得零色啊，佐為佢個樣似喎，喂，佢似佐為喎，真係我個準藤光咯。李塔齒輪，群攻打機先，繼續嚟到呢度。我哋而家要去打呢啲咩啊？八棋魂啊！即係我哋喺個棋局上面打緊啲棋，咁得意嘅。我有座位，好笑啊！好搞笑啊！你講嘢好 funny 啊！你個人，我哋要打6隻棋。前方棋局關鍵位在天元，喂，所以我係隻棋。我哋而家打黑棋，等於白棋打黑棋。哇，係咪？咁佢搞笑，我話佢搞笑都唔得，你仲搞笑啦咁。OK， 同紅蓮對話，又係紅蓮，點解你真正我唔想過去喎？點解又係你嘅？吓？佢唔係完咗啦咩？佢件事，佢係俾魔尊利用噶嘛？即係佢係俾魔尊利用嘅人，因為佢諗住咁樣就可以服佢阿妹，但係其實佢阿妹係魔尊 grad 咗嘅，佢唔知。跟住咁佢服佢阿妹失敗，所以。佢咪完咗啦咩？點解佢仲喺度嘅？喂，又係你啊！喂，陳紅山，果然係你。聽我講，快啲離開呢度，繼續深入呢度對你冇好處噶。魔女，點解你會出現喺度噶？唔通魔宗入侵咗蓬萊仙島？冇咁多廢話。總之你而家即刻離開呢度啊！後果難以想像。喂，呢個衰人定好人？弊啦，月無缺前輩，你哋嚟呢度係為咗佢。嚇，睇嚟你都仲係唔信任我啊！喂，點信你啊？點信你啊？你個底咁花，紅蓮啫，同月無缺對話。前輩你冇事嘛？啱啱遇到魔宗。我冇事啊。吓？唔通呢個唔係紅蓮之前一定係衰人，而家唔知。哇！唔通呢條友又係鬼？白字。月無缺月無情乃孖生兄弟，就似到連父母都分唔到啊！不愧係白雲部首啊！相信你認得我手上呢個玉佩啦，係逍遙宗嘅信物。的確係月無缺貼身嘅佩戴之物啊，唔會解除啦。唉，攞酒藥。攞取酒藥，同洛陽青對話。點啊？飲咗呢個酒藥有冇好啲啊？已經冇大礙啦。接下來我哋就要講點樣處理啦。哇！其實佢，我秘術冇人可以逃脫嘅。我而家就會揾人將佢捉嚟。你係叫咩名啊？佢要約我去天池一聚喎。吓？約我？無啦啦做乜約我啊？又係我？我哋翻去同洛清陽對話先。你第一次嚟密雲㗎，你睇下，我呢度係真係另一個風景嚟。我覺得頭先嗰度咧係好多花啊，好仙氣啊，呢個感覺就係會再優化多少少咯。我會覺得呢個場景感覺上啊，即係有啲花，有啲瓷器啊嚇。咁易俾佢約出去咩？點知啊！我要揾陰陽一線嘅線索，我唔記得咗。即係主線有主線嘅事，但係我要揾陰陽一線嘅嘢嘛，即係我要揾呢個線索。頭先就係話思量
魔女紅蓮嘅動機，講真，我真係諗唔到。我喺度諗緊嘢咯。OK，而家我喺度諗緊嘢。OK，嗰個係又係紅蓮。呢度係密雲中門嘅領地啊！你點解要入嚟啊？你嘅伙伴已經俾人捉咗啦，我唔想為難你，你走啦！唔想搞大件事啊！你都係仲係同以前咁易俾人呃啊！紅蓮話：你真係好蠢啊！呢度係陰謀嚟嘅，你傷咗我嘅朋友，我點信你啊？仲有你明知你嘅妹妹係收聲啊！見人哋唔肯走，咁你就瞓喺度啦。紅蓮係唔想我哋。紅蓮係唔想我哋繼續去同嗰個啱先約我哋嗰個人啊，即係紅蓮係唔想我哋繼續深入呢件事。但係其實紅蓮而家已經係冇動機要做壞事，即係佢一開始佢做衰嘢係因為佢要復活佢阿妹嘛。既然你唔肯跟我走，你就唔好去天池啦。紅蓮已經係冇動機要做 bad 嘅事啦。今晚紅蓮魔女又嚟揾我啦，話俾樂清陽知，真係令人摸唔透啊！但係琴日偷襲我哋嘅魅護法魔女，佢只係袖手旁觀。不過諗翻起之前嘅事，我冇辦法原諒佢啊！佢講嘅咩陰謀啊、受騙，我好在意啊！我腦海可以淨係得一個荒謬嘅想法需要證實。不過我要先要去天池見月無缺。我覺得月無缺係衰人咯。進入試煉之地之後，你只需要前往天元咯。不對，我記得不對。OK，咁我哋不如就嗱，我哋而家暫時等先。我知道棘住大家一定係，我知道棘住大家一定係唔舒服噶啦。但係我哋暫時就嚟到呢一度先。總之我哋第一次玩開天咧，即係首先介紹咗個系統先啦，介紹咗呢個遊戲啦，跟住就講話遇到呢個紅蓮啦，就發現咗佢係衰人啦。跟住今次同大家玩咧。唔係，總之紅蓮同我哋去一個問劍大會啊，我唔記得咗咩大會啦。總之就喺個大會度偷咗嗰粒石走啦，嗰粒雷啊，洛神雷啊。跟住就原來咧，今次就發現佢係攞嚟復活佢阿妹嘅。咁啊，點知就做唔到啦。然後就係咪未點名？係啊，不如點個名先啦。咁咧，而家咧紅蓮咧就知道我哋咧就準備去要見月無缺啦。就唔想係啦，就唔想我哋去天池度見月無缺。咁啊，下回就待續啦。個故事好好睇，真係。咁啊，當然就有我呢一個嘅故事旁白啊，同大家一齊去一邊睇故事一邊玩開天啦。如果大家都想玩開天嘅話咧，就記得咧要喺我嘅聊天室嘅連結度咧就下載啦。我有一個專屬連結嘅。係啦，大家可以同我一齊玩開天，咁我都好希望之後仲有機會咧，可以同你哋一齊睇埋個故事去，我真係覺得好好睇，咁啊畫面都好好啦，仲有廣東話配音，係啦，咁啊多謝大家今日睇台啦，嚇，到底會發生咩事咧？唔知都要見到月無缺就會發生咩事咧？真係唔知，誰知道啦？係咪啊？黑色番薯。紫色番薯，紫薯，呢隻係紫色番薯呢隻，跟住我仲有隻白色番薯，坐騎，唔係你啊，誒，點解咁樣嘅？白色番薯，會俾佢困住咗，真係唔知喎。好啦。多謝大家，定睇埋先啊！喂，我哋睇埋個劇情啊！我都想知會發生咩事。我哋睇埋月無缺會發生咩事啦，都 OK 嘅。前輩，我嚟咗啦！喂，哎呀，係你啊！我都睇到入晒神啦！你睇下呢一個池水，呢個係我最中意嘅色彩啊！點解嗰個景色咁似魅護法嘅墨寶嘅？唔知前輩見我叫我嚟講至關重要嘅嘢係咩呢？午夜已到，滿月當空，呢度會成為一個天然嘅法陣，
陰陽一線啊！呢度就係、你要唔要解開你嘅籤啊？講真，已經 feel 到係服啦，但係因為劇情嘅關係，我哋要繼續睇一睇係發生咩事。快啲離開呢度啊！呢個人唔係月無缺啊！吓？可惡啊！嚟呢個先係月無缺。我頭先就話點解佢哋咁似樣咯？我頭先咪話咯，我話點解佢咁似樣嘅？你哋冇啊？我開始意識模糊啦，服咗，服咗。佢係假月無缺啊！你係月無缺定係庇護法啊？我玉佩俾佢偷咗啊！我先係月無缺啊！哇！而家係有少少啲色違版嚟喎，另外一個係佢色違版咯。其實係勁難認嘅，老實講。講真，而家口同鼻拗喎。呢個係月有缺，我調色好啦。OK， 哇嚇！剩餘時間1分鐘，耐心等。哦，我哋擔心月無缺就前去尋人。陳篇一眼就睇穿晒，真係啊！哇，做乜瞓晒喺度啊？咩事啊？七情重，佢 grad 晒 grad 晒。啊，唔係喎，嚇點解佢哋？哦，佢哋係逐個上㗎，7個咁樣啦。七情重點解呢度得6個嘅？但係，我喐啦喐啦，紅蓮又出嚟搞震。俾人盜用身份。O.K. 是敵是友，哇哇！呢度真係我真係對紅蓮真係有1000個問號啊！我真係而家唔知佢係咩人啊，點算啊？好，但係我哋真係嚟到先啦，我都真係好想同大家睇落去，但係我哋真係要嚟到呢度先。啊！希望有下一次開天啊！真係好希望可以再同大家玩開天。我哋暫時就未知紅蓮係好定唔好啊。係啊，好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急流勇退真係，我急流勇退。